嗱，你入鏡咯。哇！骨子細細。係啊，佢有4個人。睇下睇下嗰間房。房係呢個廁所嚟，真係夠沖涼。好 small 喎，真係。有個 full 嘅 shower， 有微波爐。台仔。微波爐都夠。雪櫃。好細喎，雪櫃都好 small。呢啲真係咧，可能。哇！呢個有個露台添啊，等會。啊！有個露台。哇！你睇你頭頂嗰度有架床啊，有架床㗎喺度，你頭頂啊。咦係喎！哇！呢個咩嚟㗎？呢個？廁所嚟。廁所嚟㗎。即係你第二個廁所應該係啊。哦，呢個好細嘅呢個。咁多人可能要。哦，嗰個床可以降落嚟嘅，上邊仲有張床可以降落嚟。其實咁樣。哇，係啊！呢個好大，呢個大啲。哇，好靚喎！我成間房。唔怪之佢哋可以 stay 喺度成。係啊，根本就間屋。如果間房咧仲大個咧，我的間屋。好似係有啲。不過就多啲級喎，少啲嗱， freezer 啊，你唔識開啊？頭先個人開到喎。我要大力。加油啊！半個就開到。係咩？哦，咁快嚟咩？唔得啦！哇，有個 stove 喎。呢間幾錢咧？呢度有寫嘅。嗱，落嚟都有樓梯，睇住啊！你揸實樓梯。嗱，13萬。呢個20萬，呢個17萬。呢架平啲，75000。貴。間房有上層喎，呢度有個人。不過咧，點解我自己就一陣啊？企喺度都係唔行啊！我個沖涼好。冇咁舒服，係啊。佢上邊嗰度幽閉恐懼症㗎啦。呢間平啲喎，呢間75000咋。都係，頭先間好啲，唔係因為佢個梳化冇，係啊係啊。嗰個都要搬落嚟喎。同埋佢嗰個好窄啊，呢度就好闊啊，呢度好闊。呢個個廳係啊。哇！呢度好闊。好闊啊！闊過屋企啊！睇多次啦，呢間76000。睇呢度最後一間，52000，30萬港紙左右。30萬港紙買到啲咩咧？哇！呢間上有冇就要開嘅？哦，跟住哦，張床喺上邊嘅。拉落嚟。如果你有客人嘅時候。唔係佢張床嚟嘅，
呢度又係有露台啦，可以出嚟出邊，又行翻入去。細少少啦，相對嚇。哇！睇下有個露台咁鬼豪華。係啊，幾錢呢？快到間都靚。呢間幾錢呢？225 weekly， 咁即係幾錢呢？哇！個電視機咁鬼大，個露台平嘅，嗰個係平嘅。最需要呢啲軌，有冇呢啲？冇呢路軌仲好。哦，呢度就掛條梯，咁你就可以上去。哦，咁鬼大個廳。露台啊，有個迎窗池。雙門雪櫃，唔係個個可以雙門雪櫃。有人坐喺度沖。哦。佢坐喺度沖嘅嘢。衣櫃。根本係住我啲 projector 添有埋。係咪衣櫃啊？係啊係啊。哇 ，kind of walk-in closet 啊 ，projector 係喎，10萬蚊啊呢個。Just 22。我睇錯，有啲二手嘅2022年6有紅酒，唔係啊？咁誇張嘅，有紅酒好多下下。佢啲水仲要紅色嘅喎，點解？咩水係紅色？包住喎，點解啲水流出嚟？唔知喎，試水啊！好靚喎，好似即係咧，好似好。佢好新啊，有陣味。係，我唔中意陣。哇！係啊。頭先嗰啲有冇洗衣機？我冇話中意呢陣味，但係。頭先冇洗衣機㗎。啊，有啲有㗎。呢度有。哦，呢個有 dryer 添喎，勁喎。呢間介紹下同大家啦，其實佢個 size 同普通屋係一樣。呢個廁所應該幾好，但好似冇乜好多床位喎。係喎，床位其實得2個啫喎。佢上呢度都冇啲吊床啊嗰啲添啊。我俾邊個住嗰啲公公婆婆㗎嘛，即係呢一對夫婦。咪係咯，上次見到嗰啲。係啊，即係佢哋。哇！有 washer 有 dryer。哇！真係真係。我到時買都唔知揀邊間。有另一間。哇！呢間又好靚喎。到嚟咧都唔覺得係咧。屋嚟喎。係啊。不過我唔中意啲床喺上邊。係啊，我中意 level 咯。你睇佢隔離就有間屋，仲有個。佢都有一間喺下邊，跟住嗰個露台嚟㗎嘛。唔行啊，有啲係我咪自己。好啊。你行啊！哦，有間睡房喺呢度。佢俾係咪包晒啲梳化嗰啲？係啊，呢間嘢就係交貨標準嚟㗎啦。有對後門嘅。仲有啊，呢啲係多。係啊，我唔中意上邊嗰啲。多位通常都要整上。係啊。或者係啩？其實可唔可以升起個頂啊？佢第時。
廁所幾錢呢？啲新樓梯啊！我俾佢啲呢度係啊，我俾佢個氣球，哇，好大陣味，大係啦，不過哇，成個 counter top 喺度。啊有個 island 啊，係啊，但係好大陣味。有隻嘢飛下飛下。邊度啊？咦？嗰時點解咁樣？佢都真係得一張床嘅啫喎，呢啲。啊呢啲咧就係冇 dryer 啦。啊買得即係2萬蚊。真係喺個呢個櫃店啊！真係好唔得，不過冇得比啊！嗰啲10萬。呢個冷氣機仔啊。嗰啲10萬。雪櫃。TV banquet location 呢度可以擺個 TV 啊。呢啲就真係咧唔好煮嘢，真係。係啊，但係講真喎，如果佢冇洗衣機冇得洗衫咁點啊？你長住喺度你咁咪？啲衫都唔知擺邊，你睇下。係咯。呢啲咧冇嗰個 closet 咧。可能做唔到。我啲有啲萬二嘅喂。2010年。2010年，呢度好多啊，6999都有嘅。佢好似介二股買嗰隻嚟，似啊，好似啊，嗰個設計。個星好大啊！係喎，大。其實我唔使點煮嘢㗎，我應該呢度呢啲爐咧，其實可以拆鬼咗佢。係啊，啲人去因為咧會出去出邊 BBQ 啊。係咯，因為個爐。喺入邊，除非冬天，但係不過呢度連洗手盆都冇嘅。係咩？冇理由話到。即係要用呢個洗出邊個洗手盆嘅。咁又冇喎，中意入邊係咯，洗手還洗手，煮嘢還煮嘢啊嘛。我真係想知道點樣入去瞓咧，其實我想知。我係個頭入咗去先啊，定隻腳入咗去先29000，有人有問題，哇咁鬼窄嘅，咁鬼窄嘅。唉，不如拆咗上床，整翻一張算數啦。係咯，係啊，因為拆咗上面。係咯。但佢通常佢都係廁所就 OK。我都唔識講。係啦，佢唔覺得頭先嗰啲咁豪啊，呢啲係啲真係好細好平實。你唔會，但係你就唔會 stay 喺度咁耐咧。係紅色嘅，我發覺呢度有。其實係啊，18,000 9萬蚊，9654。每個月俾好似好平咁啊嗱，634你租一次車。俾幾耐啫嘛，其實係俾10年俾20年啊。廁所好似都幾大㗎。個廁所好似正啊，呢啲好舒服，即係相對嚟講要好舒服用到。咁都真係2人就好舒服喎，對就。呢個就細少少啦，但係都可以。佢根本就係俾公公婆婆自己。但係咁樣樣我就中意啲，因為佢係 level 啊，佢呢度成個平地。哇！呢嚿好似咧，有啲傷殘人士咁喺地下。佢呢度係俾你自由發揮啊！佢真係好似我覺得好逼啊！呢度
係咯，好細喎。係啊，但係咧佢個設計有啲唔同。唔知喎，呢度就好靚啊！甩嘅就滿甩到不停，因為我自己畫地。我有個 fireplace 喺度。但係呢度咧會打交喎。佢咁樣樣咧會打交喎，呢個咁樣降起咗。兩個人跟住點會打？你望兩張床爬床，點會遇咁多人？啊！其實買單呢啲去住得唔得㗎？當平時。所以啲人咪住半年咯。唔係啊，我唔租出邊啲屋，你都要俾錢㗎。但係你要去到例如 Rice Lake 咁樣嘛。咪就咁樣。點解要咁啊？我揸住個得嘅。呢啲唔好上啦，唔好上啦。我唔想啊。 6萬蚊啊！唔好行啦。啲大嘅你想揸住冇，嗱呢架5萬蚊嘅，點解？都有2對門啦。Imagine 有咩好介紹係一個 brand 咯。Imagine 係一個 brand 啊，就44,000蚊。我哋睇一睇呢個 brand 啊。哇！呢度廳都大嘅。哦，床就要拉落嚟嘅。幾十萬港紙你就可以買到啲咁嘅嘢啦。吹奶喺度。 30萬港紙左右。30萬港紙你喺香港買咩咧？Tesla 一架咯。17蚊。一架 Tesla 嘅價錢，你可以有間屋，跟住揾個 campsite 擺。嗱 ，campsite 可能每年都係2000零3000蚊。加紙，即係2萬蚊港紙租金。呢個冇咁。呢個舒服啲啊，係啊，因為佢開。黐。不過佢就冇咗個邊咯，我覺得呢張幾好。似啲碌架床。係啊，好啲啊，乜同埋闊啲啊上嗰嚿，同埋佢冇木啊，我唔中意啲木，我識整啦咁滯啊。係啊，整翻香港碌架床嗰度。係啊，你冇咁壓迫。呢個嘅 setting 幾得意喎。唔係，我覺得幾好。48000啫喎，嗱即係5萬蚊，仲有得做分期。啲又唔係超舒服啊！你2個跟住加2張搞掂，幾細。哦，佢個廁所喺中間嘅喎。咦？What？ 我唔記得咗，係喎，應該係廁。咁我點樣知佢緊廁所咧？左右你都要錄。咦係喎，點解佢可以整到咁大？因為佢個廁所。咁唔好喎，咁你去廁所嗰時就封2邊啦，首先，同埋你 block 住咗個主人房。主人房佢可以有門口走嘅，不如要出去出邊啊。你會細咗㗎，因為你永遠閂住棟門。係啊，你去咗廁所你都係閂門㗎。唔去廁所都閂門啊，因為即係平時都閂。不過呢個幾好。俾我落先。我覺得呢個唔錯。呢架車啊，23.4萬。哦，就喺上邊瞓咯。係啊，就上去咗唔上去。呢啲係去澳洲嗰啲露營車嗰啲啊。係啊，但佢好似逼過澳洲嘅啫。佢有啲好似。哦。係啊，嗰種嚟㗎。喂，要做 aerobic 先上到去，你睇下。要有條繩拉住先上去。
呢個咩位嚟㗎？呢個呢個床位嚟㗎。呢個係咪廁所啊？我唔知啊，我見有科咁樣開。唔係喎，好似3嘅。你拉啊？係啊，你拉。唔係呢個係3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哦，飛機。係啊，廁所嚟啊。哇，好疏喎。哦，因為佢成架車咁又唔同嘅，成架行唔使咁。細細架嘅車，佢改裝到咁樣樣啫。呢度係有得坐。呢個貨床拉落嚟，係啊。你擺晒床，咁你啲篋好逼啊，少少逼啊。你啲篋都擺唔到，你睇住啦，睇住。呢個我揸。跟住咧。點啊？你過去拍影下，豆豆。你望鏡頭。OK。上啊上啊上！4萬蚊唔使啊！哦，唔係呢架，唔好意思。38。呢個38萬，出邊有個電視機。駕駛室上邊就有張床。幾好啊！依家。好闊喎。不過都係2人。好，唔係呢度有張雙人嘅，差唔多。即係2個人。應該4個可以。喺呢度開多張。呢啲應該都可以做床㗎，同你嗰啲你張係嗰邊張床一樣。呢個可以瞓6個到8個。係啊，但係個廁所喺邊㗎？應該呢度過咯。唔係呢度儲物櫃，廁所喺度啊。佢個廁所好大㗎喎，呢個咁你疏。睇，哇！呢個廁所 OK 喎，大喎，真係大喎，轉到身你睇，唔使 OK 啦。嗰時啊，係因為佢架車係有安全帶㗎，因為佢要開。咦，咁咪即係坐喺度？咦，即係坐2個人、3、4個人嘅啫喎。哦，佢收嗱呢架嘢咧收翻入嚟嘅。咁收翻嚟之後咧，呢一條通道就窄咗一半啦。但係呢個推落嚟咯，係啦嗰個係啊推落嚟。窄咗一半啦，但係都可以坐安全帶嘅。咁呢度有冇得坐？呢度唔坐得。呢度冇啊。咁咪得4個人咯，呢架車。呢架車點解4個人？係咪咧？望落去似啦。呢個床都伸咗出去嘅喎，佢收翻埋嗰陣時要接一半先得嘅。點偷咧？但係床褥要搭高啊，接一半。好多嘢做。係啊係啊。不過佢哋都係喐一次嘅啫，譬如嗰個禮拜咁，你都係喐一次。咁我哋又落去，我哋將我落先，我落先。呢架唔知揸唔揸到咧？嚟到另一個館啦，有好多奇林沈嘢。哦，煙呢個蚊香。廁所爛咗可以自己整。嗱呢啲咁嘅廳請問505蚊。嗰啲凳喺嗰邊埋邊185我見到。Tissue 都有得賣。哦，咦？點解都唔似睡袋嘅？都唔知啊，咁咁樣樣嘅，唔通就呢個樣？哦，呢個啊，呢個細細俾啲細路咧。好靚喎！佢啲車仔好中意喎，應該好得意咯。Early 啊，係啊。哇！超級大張喎。啊，佢唔係通埋嗰個，都唔夠成次 Costco 喎，成張佢60啫噃。係咯，雙人。不過我哋係呢張嚟㗎，好似有啲似。I'm not sure。唔記得得閒就諗，因為我都唔想買。又去咗第二個，可能行呢啲，全部有 engine 啊，成個巴士咁。但係入唔到另一邊。我哋行左手邊啦，行埋一邊，俾人哋過算數。係啊，我哋行埋一邊啦，係俾人過。Basic。呢啲咧就係整個布床出嚟，我就有蚊網嘅，
透風嘅，但係我就冇咁中意啦，私隱度麻麻地啦。係先平好多㗎啦，大佬。嚟睇下幾平先啊！跟住幾貴嗰頭先講起價錢，即刻睇睇幾平。梗要睇下幾平啦。有平啊！有嘅。23,000、24,000、23,495。啱抵喎，2萬蚊呢喂。係咯。嗱，所以點解佢賣咗先？張台係咧。27,000，得意啊！不過咁樣。27,000。cam 喎，呢啲真係。cam 啊，cam 啊。俾你揮多次手。嗱，你有冇注意到呢度就冇廁所啦？啊，係噃。呢個就要去 Camp 西嘅廁所沖涼啦。咁我覺得依家貴。咁我寧願頭先嗰間熱。啊有喎，原來咁樣。咁點沖點用啊？廁所咧，我沖涼喺隔離啊，點沖？咁咪全世界睇到你咯。佢有呢啲窗簾啊。咁即係你要清晒架車，全部啲人走開。唔係落去啫嘛，一個人，另一個人落去啫嘛。唔係佢有窗簾啊，唔記得。呢度成4人床嚟噶嘛。咁3個人落去冇乜特別啊，或者一齊可以睇嘅咧。哦，一齊睇嘅，咁都好啲啦。我媽咪同埋啊，一家4口。係咯，我但佢整嘅咧，佢都要開窗，因為咧佢冇抽暖氣。合家歡少少啦，咁就。但佢上落有啲驚，因為冇乜不但佢都要俾。依家一入嚟有間房，你估呢度住到幾多人啊？我估佢住到8個添。8個咁多。2、3、4。幾錢啊？而家4萬。6個最少。42000，即係港紙廿零萬，25萬成啫。間房嚟嘅入邊，係啲俾啲細路4個細路都。喂，係喎。呢度咩嚟㗎？我以為廁所喺度添。哦，知唔開燈嘅咧？冇燈嘅喎呢個位，係咪咧？唔係喎，又有燈唔識點開。你嗰度可以瞓幾個？呢度瞓到1個，嗰度瞓2個。哦，我以為呢個係。廁所喺後邊。係喎。哦，OK 啦。我覺得算係咁。OK 啊，啲錢太平啦。佢冇擺其他嘢啊。係咯。佢冇咗啲視正台啊，佢全部 sofa 就算，所以佢細4萬蚊。唔算超大又唔係超細。18,600啊，唔係18,600。咁樣咯，2廳。25,000啊！出邊有得咁樣嘆一嘆，因為25,000蚊啊！出邊有得咁嘆一嘆，跟住有個 dining room，跟住咧裏邊仲咁貴嘅呢啲都，想問下。唔知喎，佢可以整成咁樣樣嘅喎。架車啊？佢整成架 trailer 咁樣，係咪啊？60 million就好快就 set up，1個鐘頭 set up 喎。即係我買個咁細嘅車仔，跟住咁就呢啲嘢可以收晒落去嘅。咁入去下邊型中型啊！哦，俾細路嘅。你呢個就係車啦，呢個就係嗰個 trailer。呢個 trailer 開咗。嘅啫喎，咁佢煮嘢就係呢度就開，呢個係開出嚟嘅喎。係啊，呢個其實係型嚟嘅啫，呢個普通你露營嗰啲型。等啲人咧方便嗰啲嘢，即係貨載方面。跟住你仲要開張台，擺啲碗碟，擺得靚靚仔仔。都嘢做嘅又，不過你又係喐咗唔喐㗎啦，即係又係玩完唔喐，即係定咗都幾好嘅。啲落雨啊、大風啊，全部都會影響咯。睇其他嘢，嗱而家睇屋啦，呢間屋23萬，入去睇下。
雙門嘅。樓底幾高啊！哇！我睇揾唔到你啊頭先。係咩大得滯啊？係啊。會唔會成間屋？係喎，真係成間屋。兩房呢度，呢間兩房。如果你退咗休，唔使返工嘅，唔係咁驚嘅。咁其實買呢啲都得嘅，你買唔到樓，你要有個地咯。係啊。你有個地咯。好得意啊！啤梨。哦，係咯，得啊！啲朋友過嚟，誒兩間房嘅係啊，人兩間房兩個廁所。朋友過嚟又，自己都唔夠我有。喺呢度。Hello。係喎。原來係咁用嘅，係俾架 ATV 咧，所以上去架車架 RV 裏邊，所以有啲咧後邊咧係個地板咁鬼平咁解。嗰啲人俾人車係啊入。佢咧呢個地板咧起翻上嚟咧，整翻嗰啲腳咧就可以做咩㗎露台㗎啦呢個位。咁我架車要出咗去先得。係啊，去到嘅時候擺低咯。一架 Explorer 就可以拖到啦呢架。係呢啲好經典嘅美國咧70。咁大家上架先。好得意喎！唔知幾錢咧呢架？18萬。18.6萬啊！每呢個顏色幾好喎，覺得幾舒服喎，你覺唔覺啊？好似咧，好舒服喎，好似穿梭機。係咯。可能都似嘅，呢度似。係好舒服喎。但佢唔平咁嘛。係啊，平就唔平。shower，但係好透明喎，我想講。呢個就擺嘢。不過你可以照訂製嘅。呢個就布布。係啊，布布幾靚。係咯，佢沖涼就好似擺醬啊。擺嘢食。係啊，擺醬，擺 sauce 擺成。都幾多。好似機艙咁。係啊，我覺得係個 feel。佢咩快少少？我而家冇6、7點咯。係啊，呢啲都好大啊！睇啲人啲手，好大啊！冇睇到，好似仲大過頭先啊！原來 Hall 5同 Hall 1係最大嘅，其他嗰啲就好似會有條路添啊！你俾人貼車。哇，其實佢哋泊啲車入嚟咧，係咯，都要逐個 coordinate 先得㗎。呢度啲車大啲，唔係應該差唔多。多啲，但係呢啲好大啊！呢啲睇睇幾錢啦？睇下 floor plan 睇下幾錢啦。我都係16萬啫喎，頭先好搞掂。16萬。咦？又差唔多啫喎，好似。應該都係嗰啲嘢啩？我覺得睇得多之後你就唔會有咩 surprise 我。特別。好似頭先嗰幾個差唔多。呢個可以穿入嚟嚇 ，double sink。即係捉人嘅廁所。有咗 dryer，有洗衫。咁好嘈咯，高高。等我落先啦，使唔使啊？
哦，一架 Tesla 就可以拖到咯，呢架 Tesla 嘅 Model 3咁樣樣可以拖到。拖到後邊呢嚿咯。不過呢啲就細細啦，係啊。呢啲講緊幾錢啊？50,000加紙，50,000啊！有嘅都有嘅都有。哦，都有，都 OK 2人咯。係啊。幾錢啊？都4萬。嗱，呢啲就大啦，呢啲就大啲。咁梗係頭先嗰架大啦，2萬4萬7嘅。但係呢個 lift 到4個人喎。哦。呢啲好大，呢啲6萬幾。爭2萬咧，真係好最啲。你一係就再。哦，而家明啦，佢後邊個露台咁樣用，其實就係擺車啊，擺車上落。佢幫佢上一上咯。你係啊，你可以喺中間啊，困住。呢度咯，擺呢度咯，變咗個你第一句貨櫃啊，地 wheelchair 啊，咩嘅8萬幾。嗯。好似喺條路，佢真係專登鋪呢度嘅呢一區，有冇睇過？佢專登鋪，佢整得。我哋係咪要行翻過去定點咧係咪啊？我哋拍咗去邊啊？Hall 5出邊。咁呢度 Hall 1嚟嘅。係啊。What should I do？